Hello， 我係 Kenny， 今日帶大家嚟到屯門睇一個600幾萬就可以買到差唔多800尺嘅3房單位。Hello， 入嚟睇一個單位先。嗱，首先咧喺度講一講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18樓嘅高層單位啦，就798尺3房連一儲物室嘅單位嚟嘅。咁首先我哋睇一睇個廳啦。咁呢個廳咧其實大約有300尺左右嘅。咁啊睇到個飯廳啦，同埋個客廳啦，都比較分明嘅。咁重點咧就要望一望個天花。咁其實咧呢個嗰陣時發展商咧去做呢個單位嗰時已經送埋個吊燈俾你㗎啦。咁另外有啲細心位要留意下嘅就係可以望一望呢一個窗簾路軌，咁佢都做埋個電子嘅窗簾路軌俾你啦。好㗎，嚟到呢個單位咧就一定要出露台㗎啦。望一望個景觀係非常非常之開人嘅。咁啊有啲樹啊，同埋可以睇到南海嗰邊個海景嘅，都非常舒服。嗱，咁我哋咧望一望個廚房先，因為通常住得呢啲單位咧都會煮飯啊。咁啊睇下廚房夠唔夠大啦。嗱，廚房咧已經配備晒所有嘅名牌啦，用 Miele 嘅係啦，抽油煙機啊、爐頭啊、洗衣機嗰啲全部其實都會有噶啦。咁另外咧，最重要就係而家好少咧，廚房會帶一個工作平台。咁呢個工作平台平時可以擺下啲地拖桶啊，就唔使噏住喺個單位入邊啦。另外咧，我哋就睇下呢一個我哋叫工人房啊，冇工人就當一個儲物室，有埋冷氣嘅。咁我哋而家入房睇啦。咁呢個單位咧就整體上咧就坐北向正南啦。其實咧客廳啦，同埋3間房都同一個朝向嘅，咁啊全部都可以望到海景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咁首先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個客人用嘅洗手間先。咁呢個洗手間咧就企浴啦，同埋個廁所本身都有窗嘅。咁另外啦，睇第一間細房，第二間細房。咁我哋咧就而家睇下主人房嗰個套廁啦。咁做咗個浴缸啦，同埋佢有咧企喺度淋浴嘅空間都有嘅。咁另外咧都係啦，佢都係廁所大有窗，唔係黑廁嚟嘅。咁睇一睇咧個主人房嗰個 size 啦。咁其實咧呢個空間咧都夠你擺張可能king size 嘅床啦，仲可以3邊落床都冇問題嘅。咁重點咧就係當時候發展商咧已經做埋衣櫃俾你㗎啦。咁呢一個雙趟門衣櫃都好實用，自己就唔需要再諗衣櫃點樣擺位啦。我係 Kenny， 有咩樓盤資訊想知多啲，歡迎隨時揾我，聯絡電話就喺下邊。